家好，歡迎返到嚟 Reiki Realm 你嘅全方位靈氣頻道，我係 Candice。今日咧唔係咧話我要俾靈氣大家，但係我想今日咧同大家學一個新嘅嘢，就係你哋自己咧都可以運一個少少嘅靈氣嘅用法，令到你每一日咧都可以花5分鐘去做一個練習，係幫你咧係收心啦、生起覺察啦，令到你之後嘅生活咧係日日進步，每一日都變得更順利。咁呢一樣嘢咧喺靈氣界入邊咧，我哋稱之為靈氣5戒啊。透過每日都去念誦5戒，同時咧配合雙手合十去專心念誦嘅話咧，我哋嘅健康啦、生活啦各方面咧都會得到一個好大嘅改變。咁喺我講解呢5戒同埋點樣做之前，大家記得咧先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因為每個星期咧我都會分享唔同嘅靈氣療癒，或者咧啲靈氣嘅小智慧啦，讓大家咧可以喺生活上面都自己用到，幫助大家喺身心靈上面嘅道路咧係行得更加暢順。咁注意翻啦，呢一個嘅靈氣做法咧，當然如果你係已經得到靈氣點化，本身已經運用緊靈氣嘅話咧，呢一個做法就會更加有效。但係如果你係未有點化，係咪唔用得呢？咁其實當然唔係啦，因為本身5戒已經係一個好好用嘅法則。我哋係唔需要咧，一定要我有靈氣點化、靈氣運行先至用得嘅。所以咧，我都好想咧分享呢一個技術俾大家。咁呢個靈氣5戒咧，其實就係包含5句句子，大家可以記住呢5句，包括係今日不怒，今日不憂，心懷感謝，勤勉正業，對人親切。我哋要做嘅就係雙手合十咯，專心咁樣喺心或者你自己細細聲去念誦呢5句說話。每日咧去專心念5分鐘咧，你其實大概3日開始，你就會感受到身心好大有一個變化喺度。咁我哋大家咧而家就開始一齊練習下，大家雙手合十，非常之簡單。合十之後咧，我哋嘅手指公咧會向住我哋心輪嘅位置啦。咁側邊睇就係大概咁樣樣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一齊去念誦呢一個句子，我哋可以先深呼吸啦，令自己個心靜落嚟，深深吸入，慢慢呼出。現在我哋可以一齊去念：今日不怒，今日不憂，心懷感謝，勤勉正業，對人親切。今日不怒，今日不憂，心懷感謝，勤勉正業，對人親切。如是者，你可以喺心入邊咧一路念住呢5句說話，令自己咧喺呢5分鐘都可以咧專心咁樣去，只係做一件事，就係念誦。咁其實呢一個嘅靈氣5戒咧，係源自於臼井甕男，即係臼井靈氣嘅創始人啦。咁佢就話咧，如果我哋咧每日都去持之以恆去學習呢5戒嘅話咧，咁我哋其實對於我哋嘅人生都會有好大嘅幫助，特別係咧會健康啲啦，入邊我哋所謂嘅病氣咧會遠離啦，亦都係愛嚟一個招福嘅一個做法。咁其實呢一句5戒啦，簡單嚟講就係我哋今日係唔會憤怒啦，我哋亦都唔擔憂，我哋每一刻都係心懷住感恩感謝，然後咧做事我哋認真去做，對於周圍嘅人咧都係親切咁樣去對人。如果我哋每日都係揸住啲5戒去生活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有好多好處。生活咧，亦都我哋成日講啦，點樣有好運順利嘅人生，其實就係咁簡單，5樣嘢做到就可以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好希望大家可以每日就係花5分鐘時間咁多，一齊去做呢一個5戒嘅練習。如果你想呢個5戒做得更好嘅話，你其實係可以去學習靈氣嘅課程。當你身體得到點化，運用埋靈氣一齊去做呢5戒嘅話咧，咁呢個效果咧就會更加事半功倍。
咁今日時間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希望咧今日呢一個小小嘅練習啦，對大家係會有幫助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